真係好食。嗱，一到3點幾咧，仲多人添，所以呢間嘢咧有辣樓 KFC 之稱。今日嚟到順德辣樓呢度啊，嗱，據聞咧辣樓最正宗嘅龍眼炸豬肉咧就係呢間開咗20幾年嘅真誠炸之味啊！嗱，日日下晝2點半咧，啲人就排住隊過嚟食㗎啦。究竟有咩咁鳩事咧？一齊去試下。嗱，啱好2點半，啱先咧2點半之前咧，啲人坐晒喺度等。嗱，一到2點半咧，啲人就開始執嘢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個價錢已經寫明晒㗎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炸豬肉啦，一串串嘅，醃好晒味㗎啦，整佢幾串先。呢個都係炸豬肉係嘛？有啲係捲，有啲唔捲㗎喎。你捲唔捲咧咁？嗱，有排骨啦、雞翼啦、炸牛嗱，個樣好晒俾你嘅，炸椰菜，整多少少當打包啦。呢個係炸鵪鶉，成大隻㗎啦。炸辣椒咧好搶手㗎啦，呢個一定要啊，就咁多啦。嗱，我哋揀好晒啲嘢啦，就放喺度就 OK 㗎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啲炸雲吞喺度㗎喎。哦，要一份啦。幾多成啊？係啊，喺度。呢個炸雲吞咧，真係嚟遲步都冇得食㗎。飲飲呢個甜辣醬，哇，真係好脆喎，因為佢裡面咧係個豬肉餡嚟嘅，真係好食。嗱，一到3點幾咧，仲多人添，所以呢間嘢咧有辣樓 KFC 之稱。Later， 哇，等到我11號仲未得啊，咁耐啊，1個鐘咯真係。早知我哋直接買算啦。嗱，傳說中嘅炸豬肉就係咁嘅，佢係有啲肥瘦相間嘅感覺，佢唔係完全瘦嘅，幾好嘢喎真係，好香口，口感咧食落去唔會話好硬，炸辣椒成隻係咁嘅，俾個特寫，好熱。真正嘅外脆內嫩就係咁，佢裏面都係釀咗啲魚肉喺度㗎啦，而且啲辣椒咧係唔辣嘅，食落去會好香。所以如果想食辣嘅朋友咧，可能滿足唔到你啊。牛片佢裏面都係魚肉嚟嘅，呢個食落去咧就偏爽脆嘅口感啦。炸排骨，哇真係好香喎，炸得食起身咧好似喺酒樓食嗰啲蒜香骨嘅口感。炸鵪鶉成隻係咁樣嘅，我上次過嚟食咧冇咁柴喎，今次可能火候過咗啲。炸椰菜，佢炸椰菜呢個醬好食喎，真係好上癮，必須要推薦呢個。其實等到而家4點幾鐘，咁啊食咗一輪之後咧，牌咧仲要寫住依家落單呢要等1個鐘以上。不過咧我建議，如果你冇指定話想食啲乜嘢嘅話咧，嚟到咧直接點就 OK 啦，唔好即係我咁樣執好晒啲嘢，仲要等1個鐘以上。係啊，直接喺嗰度買2嚿過嚟食好過，真係個份量實在太多啦，打包翻去慢慢食啊嚇。今餐埋單咧就128，你覺得點咧？